密碼係6個6。Enter， 跟住就設備信息，跟住房號。哦。密碼又係6個6。係啦。哦。房號當就係001先。001，跟住單元1。單元1啊？係啊。跟住就5。05係咪05？你試下05。05。跟住濕就03。03。分機就01。分機係01。係啊。點解要嗰個分機嘅？01。保存咯喎。保存啊。咁應該得㗎咯，佢而家改好咗。一單元0503。失一分機。哦。